Hello， 今日去曉柏峰 B40係一個單位，望翻山景好清脆嘅，單邊 L 窗咁啊，開放式廚房咁啊，明火煮食添喎，仲可以啊，呢個就合乎規格嘅啊，咁啊樓底高喎，3.25米實質樓底，上邊都仲有啲柱立嘅空間。咁當然啦，我要用把梯先可以上到去啦。呢個大 L 嘅視覺咧好開揚，望翻向東北嘅呢個景觀。啊，咁啊，後邊嗰個就係配水庫啊，應該係。咁我哋身處喺20樓，咁呢個咧屬於一個3房戶型啦。廳房咧好方正，四方方。咁啊，再入翻嚟咧就係一間客房，接近2米乘2米，目測放到床，放到衣櫃。哇，景觀真係好開揚啊！如果喺西九龍區近住旺角、尖沙咀啊，步行地鐵站都係講緊5-6分鐘到嘅啫。咁呢個咧就係洗手間，有晒浴室寶嘅啦，啊大家見到洗手間上邊咧，亦都會有一立嘅收納空間，俾翻呢度住戶可以擺多啲嘢。咁啊，另外第二間房比頭先間房大少少，但係差唔多，但係一樣嘅咧就係呢個優質嘅景觀啊，望住一個清脆嘅山景，藍天白雲啊。咁啊，跟住再望翻呢就主人房。咁主人房咧，佢呢個400幾尺咧唔會太大，但係主人房有套房。咁望翻嗰邊咧就係學校啦。咁另外咧隔離咧就係 BP 巴域街。咁啊景怡峰啊，咁啊呢一邊咧景觀嚟講咧都係開揚，望翻北獅子山。咁啊一間房間咧有晒套廁啊，咁啊冷氣機、3檸。咁啊呢個洗手間咧其實都好企理。咁啊，最緊要咧就係個廳房咧，嗰個視覺咧光線真係好充足啊！呢個3房嚟講咧設計咧真係幾好啊，光線充足。如有興趣可以聯絡翻我哋，多謝晒。